Now, let's hear from a Hong Kong celebrity about her experiences adopting pets and some of her unique experiences as a pet parent. Because this next segment is in Cantonese, please turn on your subtitles if you need to. 好啦，咁我哋呢一 part 咧嘅升級分享咧，就揾到阿 Sarika。其實 Sarika 咧，我識咗佢好 Hello，Hello 耐噶啦。Hello，喂，又見面啦。Melody，係啊，好喂，多年啦，我哋識真咗大家都，真係好多年啦。其實都即係我係啊係啊，諗，我哋大家都有一個共識，都知道咧，其實大家養過好多寵物，而我哋有一個嗯，共通點係咩啊？係兩個係，嘅全部都係領就係養翻嚟嘅。都係領養嘅，係啦係喂，好啊，咁不啦，如咧，你 share 下你嘅嗯故事啊！喂，一開始不如同大家講下，喂，點解即係香港人好多人中意即係買寵物嗯，啦，有好多人中意係去領養。喂，點解你揀咗全部都係領係。養嘅啫？領養。咁嗯其實咧，我覺得我自己都算係幾好彩嘅，因為我由好細個開始咧，就已經意識到咧，其實即係收養動物嘅好處啦，又或者嘅重要性啦，或者可以即係嗰個可以幫到個動物嗰樣嘢啊。咁我好細個嘅時候咧，其實我就未開始養動物咧，我就做 part time 啦，就係一間小朋友嘅嗰啲叫做playgroup 啊，即係補習社嗰度做 part time。咁咁啱嗰陣時咧，我個老細咧就係做一啲寵物義工嘅喎。咁哦，佢有一日咧就帶我去探訪啦，即係帶我去做開義工嗰個狗場嗰度探訪。咁我嗯一去到嘅時候咧，我見到有好多好多狗啦，又有好多即係當然係有好多俾人遺棄㗎啦，有好多可能佢哋喺啲地盤啊嗰啲度執翻嚟㗎啦。嗯，咁即係我嗰下就即刻，哦，個心即係已經心融咗，已經心動啦。咁我就即刻咧就嗰日純粹去探訪嘅時候，我就收養咗我第一隻狗翻嚟。咁當時收養嘅係一隻唐狗 嗯，BB。咁我收養佢翻嚟嘅時候咧，佢得3個月大嘅咋。咁點哇，解我會收養佢咧？因為佢咧就係佢成竇狗咧就係俾人哋遺棄嘅，應該係啲地盤嗰啲生咗一竇狗，咁一竇 OK，BB 就冇人要啦。咁佢嗯，哋就俾人成竇執咗翻去嗰個狗場嗰度嘅。而咧我揀嗰一隻狗咧，係佢咁多個兄弟姊妹裏邊咧，佢係最細隻嘅。咁我哦，就覺得佢好慘啊！點解佢咁細粒嘅咁樣？咁我就收養咗佢翻嚟。咁結果咧，原來佢就真係有啲毛病嘅，即係佢嗯，應該係身體有啲病啦，有啲唔舒服啦。咁不過其實好多時候即係狗啱啱出世或者係啲咁惡劣嘅環境，即係翻嚟可能佢哋都會有啲，譬如可能個肚入邊有蟲啊，有皮膚嗯，病啊咁樣。咁我哋都醫咗佢好耐個，醫咗佢差唔多7個月，每個禮拜都要哇，睇醫生。咁後尾佢就好翻晒啦，咁佢就變咗一隻好靚嘅唐狗啦，個好靚嗯，嘅狗 BB 啦。咁跟住我同我屋企人咧都好開心啊！自從有咗呢一隻狗之後，簡直係改變咗我哋即係成個 family 嗰個成個嘅我哋自己嘅 bonding 啊，我哋周圍嘅模式啊咁樣。咁所以其實即係呢一隻狗嚟到我哋生命裏邊真係非常之重要。哇，真係喎！其實係咪即係頭先你講過 bonding 係咪即係點啊？即係一嗯。齊可能之前好多嘢都唔使一齊做，而家就逼住要喂阿女你去拖狗，喂你去筆試，即係咁樣啦？係啊係啊，真係會啊！即係譬如我哋會多咗時間一齊去放狗啦，咁又會一齊可能會為咗隻狗一齊去做，譬如去買佢啲玩具啊，買嘢俾佢食啊，又多咗好多話嗯，題啦。即係我哋會好多嘢都會圍繞住我哋嘅 pet 啊。咁咧我老豆嗰陣時成日都要去即係外地公幹嘅，佢成嗯。日每晚打翻嚟咧，佢唔係問我哋食咗飯未，佢問誒毛毛食咗飯未啊咁。咁即係好 cute 咯，即係呢啲咁樣，即係嗯，其實係會令到我哋即係個 bond 係 strong 咗嘅，即係尤其是你一個 family 一齊去做一件事啊嘛，我哋一齊養育呢一隻狗，一齊去教佢點樣去廁所，一齊帶佢落去行街，教佢 sit，教佢遞手咁樣，即係好多嘢我哋可以一齊 experience 到咯，as a family。咁係喎，其實咧，真係啊，即係好似我哋香港人咁啦，有啲時候其實如果冇寵物咧，即係我細個都係啦，可能翻到屋企嗯，自己做自己嘢，然後多咗時候咧，就算好似係啊。我爸媽唔係特別中意寵物，但係佢哋都係嘅，記住啊，整乾淨啊。但係其實又或者好似我婆咁講下講下，咪又係佢走去買餸買埋啲係啊魚翻嚟係啊。煎俾佢食，真係Exactly 啊，我屋企人都係咁樣。咁同埋其實嗯我覺得對即係譬如家長同小朋友都係一個好好嘅一個 education 嚟㗎。即係譬如你可嗯以教到小朋友佢哋有啲嘢要
自己負責任。譬如你有份養嘅呢一隻狗狗，可能你都要有一啲嘅責任嘅，譬如要負責帶佢去行街，或者幫佢換尿布，或者要幫佢洗腳仔，或者要幫佢即係可能換下啲糧啊，換下水咁，即係可以訓練到佢哋都有一個責任感咯。係啊，咁所以咧，嗱，係另外一樣我想問啦，嗱，呢個就係剛才你話你第一隻狗啊，咁嗱，你都係其實你領養過，我知貓好狗好，講緊都嗯可能即係有雙位數字啦已經。喂，其實有係啊係啊。邊一個故事咧，係令到你印象係真係而家諗翻起都覺得哇好深刻。雖然頭先嗰個都好深刻啊，因為你知領係養啦，大多數動物都有故事嘅。咁你係啊最係啊。深刻嗰個係啲乜嘢啊？係啊，同埋我講翻少少先，其實咧，嗯，我養第一隻狗之前咧，我係怕狗嘅，即係我啊，由細個到大咧，我即係由細個嘅到小朋友嘅時候咧，我係驚狗嘅，即係會見到狗咧，我係要即係掉頭走啊，或者過對面馬路行嗰啲嚟嘅。咁啊，直至到我遇上我之前即係做 part time 嗰個老闆啦，帶咗我去狗場啦，真真正正接觸到寵物開始咧，我就唔驚狗，仲開始養狗，跟住仲越養越多添。咁啊，頭先就係第一隻我養嘅狗嘅故事啦。咁嗯，另外一個好 interesting 嘅故事咧，就係我收養我第二隻狗嘅時候，咁因為嗯，我有一隻狗啦喺屋企，咁我就諗住不如養多一隻可以即係等佢有個伴又可以即係玩下咯，冇自己一個人咁悶啦。咁我咧就去咗，當時就係去咗愛護動物協會嗰度收養嘅。咁因嗯，為嗰陣時都叫做新手啦，即係唔識咁多機構啊，咁啊最大愛護動物協會，咁就諗住去睇下啲狗友啦。嗯，咁一去到咧，我就見到有一隻好得意嘅摩天使啦，但係佢嗰陣時都已經3、4歲噶啦，即係佢唔係 OK，BB 狗嚟嘅。嗯，咁咧，佢一見到我哋咧，就好開心咁樣跳起，咁樣喺度請，我哋就覺得嚇，佢真係好得意啊！咁即係好似有個緣分咁樣啦。咁就我哋就問啲工作人員可唔可以收養呢隻狗啊？咁樣咁跟住佢就同我哋講話sorry 啊，因為呢隻狗其實已經俾人哋 hold 咗。咁嗯，但係你可以排 waiting list 嘅，得佢如果第一個收養嗰個人 give up 嘅，咁你就可以即係收養啦。咁哦，咁跟住我哋樣啊，就話好咯，咁我唔理啦，我哋就照排啦咁樣。咁結果咧，愛護動物協會咧真係打俾我哋喎，隔嚇，咗一個禮拜之後，咁佢同我哋講話，第一個人嚟收養佢嗰個人係有嚟到接佢嘅，接嗯，咗嗰隻狗翻屋企。咁點知翻到屋企咧，嗰隻狗就係即係廢啊！咁跟住咧，嗰個主人咧就掟翻俾愛護動物協會，就唔要佢啦咁樣。咁跟住我哋就話唔緊要啦，即係我哋都要啦，因為我哋講咗話，如果佢第一個唔要，我哋就會拎佢翻屋企嘛。咁即係咁，佢都有問咁你驚唔驚我好似係廢喎？佢哋話咁我唔驚，即係我哋即係應承咗，我哋就照要啦。咁我嗯，哋就去到嗰個愛護動物協會啦，見到佢咧，佢望住我哋又係咁喺度整啦，好開心咁樣喎。咁我哋就覺得呢一個係一個 sign 嚟嘅。咁佢結果我哋嗯，就拎咗佢翻屋企啦。咁拎嗯，到佢翻屋企，佢又好乖喎，佢又冇好廢㗎，吠喎，即係唔係好似之前嗰個即係第一個想收養佢嗰個人所講話，佢成日吠，我完全冇喎。咁啊好乖咁樣。咁結果就嗯。都即係係咯，就一路養住佢咯。咁佢同我第一隻收養嘅唐狗都 friend 到啊，咁佢哋都相處得好好咁樣，哇！係啊，所以咧，啲人成日都話咧，即係我哋覺得我哋揀緊啲寵物，其實好多時候係佢哋揀咗，係啊，佢哋已經揀咗佢哋自己嘅屋企，所以可能咧係啊。係真係咁巧，可能佢知道，喂唔係喎，我中意第呢個二個主唔對路，人多啲。呢個唔對路，另外嗰個好似好啲嘅咩？喂，真係啊！喂，但係頭可能係先啦，你講到就係嗱，你第一隻同你第二嗯，隻養嘅狗，咁都係即係你係，之前冇養其他嘢噶嘛？咁嗱，有其實養龜嗰啲咯，算唔算？龜 low maintenance 少少嘅，係啦，都算嘅。但係啦，係嗱，其他就好似嗱領養嘅初期咧，其實嗯嗱有好多嘢都唔知噶嘛，嗯，即係好似你都係去見第一次喺狗場見到，都係即係係有緣分咁先至咁樣。喂，咁係但係其實係，你遇到啲咩挑戰咧？即係嗰時都算係喂新手嗯狗奴啊，同埋你做嗯。做咗啲乜嘢去迎合呢件事咧？其實，嗯，其實咧，遇到啲咩挑戰咧？咁其實我都知道我哋即係好多嘅機構啊，或者一啲義工啊嗰啲咧，譬如佢哋有啲狗，你哋想去話貓又好，狗又好啦，想去收養，其實都可能啲人好多時候都會擔心要家訪呢一樣嘢嘅。嗯咁但係其實我覺得即係家訪係點講咧？即係可能你哋有時啲人就覺得，哎呀好麻煩啦，要家訪啊點？但係其實嗯呢一樣嘢都係保障緊雙方，即係包括領養者同埋領養嘅動物咯。咁其嗯實如果你哋係合
乎條件，咁其實間房其實都即係唔係啲乜嘢咁大件事嘅嘢嚟嘅啫，即係係啊，大家都唔需要即係咁擔心呢一樣嘢咯。嗯，咁咁同埋即係其中一個就係，譬如可能我去領養嘅時候，好似我頭先嗰個 story 咁樣咯，睇中咗嗯，隻狗啊，點知人哋即係有揀咗啊咁樣，咁同埋好多人就即係可能會覺得領養動物咧，就通常一定會係領養冇世嘅狗噶啦，全部都好老噶啦，全部都就嚟死噶啦咁樣，即係其實唔係啊，係嘅，好多即係大家就人都咁諗唔好。喎，嗬，係啊，好多人都咁諗，咁希望大家就唔好有呢一個嘅 perception 啦。因為其實我第一隻收養翻嚟嘅唐狗，佢得3個月大嘅啫嘛，佢仲係好得意嘅。咁嗯，跟住即係雖然我第二隻狗係年長少少，咁佢3、4歲到啦，3歲到啦。咁但係其實都係 OK 嘅，即係同埋即係我唔覺其實領養唔係真係有啲乜嘢咁難咯，即係其實嗯。係你又可以幫到人。咁又係一個好 easy、好方便可以做到嘅一件事情嚟嘅啫，即係大家唔好諗到咁複雜啊！即係其實一啲都唔複雜㗎，係啊，係啊，其係啊，實因為我成日都聽到啲人講，喂，冇 B 嘅，即係唔得意嘅。其實唔係嘅，隻動物俾心機養咧，無論幾多歲啊，或者咩品種咧，最後都好得意噶，係睇係啊，冇錯下你有冇心噶啊。咋。你講得非常之啱啊，Melody，因為我知道好多人咧點解想選擇去買而唔去領養咧，就係可能嗯佢哋想要名種，或者想要純種，或者想嗯，要一個 specific 嘅 type，或者嗰排興啲乜嘢，佢哋就啊，想要啲乜嘢。但係我想話俾你聽，同你生個仔或者生個女出嚟一樣嘅啫，即係無嗯，論嗰個仔你生出嚟嗰個 BB 係仔定係女，係靚定係唔靚，係你嘅 BB 咧，你都係一樣會好錫，你都會覺得佢係全世界最靚嘅，即係好似譬如我收養嘅所有動物，我都覺得佢哋係全世界最可愛，即係無論佢哋係名種又好，佢哋係mix 嘅好，即係唐狗、唐貓又好，即係當你養係你自己嘅時候，你就會覺得佢係好好噶啦。所以即係我嗯，覺得唔需要特別去追求一啲，即係可能我一定要名種，或者我一定要點樣咯。咁譬如我收養嘅第二隻狗都係一隻摩天使啊，佢都係一隻細嗯，型嘅狗嚟嘅，咁就唔代表你收養只係一定係全部都係大狗啊，或者點樣啊，同埋唔好覺得即係收養就一定係會有病啊，或者咩，其實你喺寵物店去買翻嚟嘅都可能有好多都會有都有嘅。病，有好多都會有病，同埋有好多即係無良嘅，即係我都知道有啲係好，但係有好多無良嗯，嘅寵物店主，真係佢唔會話俾你聽佢病，我都聽過好多哦，嗰啲朋友即係有。非法繁殖場啊，係啦，即係有好多呢啲 experience 就係，即係又好貴，幾萬蚊買隻動物翻嚟，然之後隔一個禮拜又走咗，即係瓜嗯，咗，或者就可好多，能要用好多錢去即係醫翻好佢哋，其實都有好多呢一啲嘅情況出現咯。係啊，係啊，成日係啊，成日都聽到所以我噶。係啊，所以我覺得唔需要即係貪咩名種咯，同埋我即係養咁多個動物嘅 experience，即係我有養過純種，有養過即係一啲唐貓、唐狗啊，即係 mix 咗個 breed 啊咁樣。嗯，我自己覺得咧，唐貓同埋唐狗係最醒目噶，同埋最好養。最醒目噶，同埋最好養啦，係啊。佢哋真係聰明到咧，佢哋係有人性噶，我覺得真係好犀利嘅，真係好得意嘅，佢哋真係你知唔知係啊。咧？其實我最近咧先至係有經驗，即係養一啲有品種，呢隻都係俾人棄養噶。誒，呢隻你見到佢係哦，攣毛噶，係啊，係喎，但係其實我要定佢嚟嗰時要佢。係好多同埋佢個 breed 有關嘅病痛。其實即係我諗好多人都冇考慮到咧，就係其實有好多有品種嘅動物係 come with 佢哋好多嘅遺傳係，病。咁但係要冇錯，啲人就諗下，喂，好得意。其實你覺得得意，即係呢個係subjective 嘅啫。咁但係當然啦，你覺得得意嘅同時，其實你要諗下就係佢嘅病痛帶嚟嘅嘢，你 afford 得到咯？呢個嗯，就係之前有一個獸醫俾我嘅建議，所以我覺係。得真係好重要啊！係啊係啊，冇錯冇錯，即係所以我都覺得，即係其實你養得動物嘅話，你就即係當然可能有啲人屋 concern，譬如屋企個環境啊、size 啊，咁可能先至去揀翻適合嘅動物，即係譬如大細啊咁樣啦。但係嗯，我覺得個品種真係唔係最緊要咯。其呀實，same 咩嘢 same。品種嘅貓狗都係，佢哋都係貓狗，佢哋都係咁得意嘅啫。所以我幫佢我覺得隨機唔嘅啫嘛。需要特別係啊係啊。咁同埋即係我自己嘅心態就係，既然出邊有咁多小動物需要我哋去幫忙啊，即係其實有咁多已經係冇屋企或者係需要我哋去幫忙，咁
到，不如我哋去幫一啲有需要嘅，好過去令到嗰啲 breed 動物嗰啲再 breed 多啲動物出嚟啦，係係啊，咪先？即係其實佢哋可以唔需要 breed 咁多動物噶嘛，即係如果我哋啲人唔係真係去盲目去追捧或者去買，即係唔使 encourage 佢哋去再 breed 多啲咯。啱啊，咁既然都有咁多動物係需要我哋幫手，同埋我哋可以幫到手嘅，咁不如去收養啦。完全係。認同啊！我知你而家你係4隻啊嘛，係咪？定3隻啊而家3隻貓，而家得？3返隻啦。3隻貓，OK，3隻貓。喂，咁嗱，好啦，嗱，好似你咁樣樣啦，或者喺你即係嗯。養咁多寵物咧過程啊，其實咧，你覺得佢對於你嘅生活習慣啦，或者你個人生咧，會唔會變得你覺得係覺得複雜咗啊、簡單咗啊，定係充實咗啊？其實我覺得充實咗同埋開心咗㗎，即係頭先嗯，好似我講嘅，譬如細個就同屋企人一齊養動物啦，咁啊即係會增加咗我哋嘅 bonding 啊，可能我哋嘅溝通啊，或者多咗一啲話題啊咁樣。其實到我而家大個咗，同啲朋友都係一樣咁，因為我身邊都有好多朋友養動物啦，咁我哋又會即係好多一齊會分享一啲我哋自己養動物嘅 experience 啊，甚至會夾埋一齊，喂邊一隻貓糧好啊，邊啲貓罐頭好夾埋一齊買啊！咁樣啦，或者即係譬如去大家嘅屋企又會去探下啲小朋友啊，咁樣嗯，真係好開心咯。即係其實即係佢好似多咗啲小朋友喺屋企咁樣，係增添咗好多嘅樂趣同埋話題嘅。咁即係譬如甚嗯，至乎，譬如我同我嘅另一半咁，佢都會好開心嘅，見到啲動物啊。咁大家即係都有呢一個。即係又多咗話題咧，跟住會一同照顧一樣嘢咧，個 bonding 又係會深刻咗咯。嗯，係，呢個真係好正。呢個其實咧係唔即係呢個非筆墨可以形容到嘅。其實佢俾到你嗯，嘅歡樂咧，係真係即係對於我嚟講勝過於無論我食啲咩好嘢，買啲咩好嘢，我都係覺得都係同我貓嘅 quality time 咧，呢個係無價，係啊。真係啊。係啊，冇錯。同埋因為我之前就自己一個人住啦，咁跟住即係翻到嚟屋企你好空虛噶嘛，但係我有啲動物喺度咧，就即刻覺得哎呀好，即係似一個屋企咯，好 warm 啦，好開心咯。啱同埋我啊。隻貓好鬼黐我噶，佢成日都會中意即係黐住我啊，搭住我瞓覺嘅時候喺我瞓喺我隔離，即係嗰個感覺係好 sweet 噶你得咯。到寵係幸啊你。係啊，得個重幸。好啦，喂，最後咧，我又想問你啦。嗱，嗯其實咧睇緊嘅觀眾啦，相信有一啲當然啦，有一啲可能本身已經有養寵物，可能有一啲已經有領養，但係我相信有好多咧，其實都係諗緊，但係又覺得哦，I don't know，即係喂，有啲咩可以講嚟咧？可以分享下，可以鼓勵下佢哋噶。即係想養同唔養之間啊，係咪係啊，啊？即係想，唉，唔知啊，買好啊，係。定係唉領養啊，try 嗯。唔 try 啊嗰啲咯。係，咁其實我覺得就即係買寵物就真係唔好噶啦。其實我諗而家好多人都有呢一個嘅 education 嘅，即係我嗯相信而家好多我哋即係香港人都知道，其實買寵物係唔啱嘅，即係唔嗯應該咁樣做，因為有好多需要我哋多去幫助嘅寵物啦。咁與其去慫恿嗰啲繁殖嘅地方再繁殖多啲，咁不如收養啦。好似我頭先咁樣講，咁其實有好多人都有呢一個意識㗎啦。而家 which is 嗯 very good，我都好感恩嘅。咁多謝好似 Melody 你咁樣，即係成日都帶呢一個 message 出去啦，所以有好多人都其實都知道呢一樣嘢係啱嘅，亦都多咗好多我身邊嘅朋友係唔使講㗎啦，即係二話不說想養動物嘅時候，佢哋都會選擇去領養。咁其實領養呢一樣嘢已經大家都知道係 the right way to go and the right thing to do。當你係想養一個 pet 嘅時候，嗯咁同埋即係其實，與其你買一隻咁貴嘅寵物，俾幾萬蚊去買，咁不如你去收養一隻寵物，跟住再用嗰啲錢去幫助一啲即係有需要嘅動物好過啦。即係我會咁樣覺得咯。即係係咯。你要係咪？即係與其你嗯 spend 嗰啲錢去買一隻動物嗰度，係唔同嘅嗰一樣嘢。同埋即係我自己嘅心態咧，就同好似你買一樣，即係買一樣奢侈品，或者你買一樣翻嚟，即係好似用錢買翻嚟嘅嘢啦，硬係嗯你唔會，即係嗰個 connection 係唔同嘅。當你嗯係真係我收養，我知道我係要俾 responsibility 呢一個生命，我收養佢翻嚟嘅時候，你嘅心態亦都會唔同咯。我覺嗯。得，咁嗰個感受亦都係好唔同嘅。尤其是即係你做咗一啲好嘅事嘅時候咧，你嘅自己嘅人又會開心啲啦，個心又會覺得好好啦。所以即係我覺得即係領養係
即係如果大家係諗住養寵物嘅話，即係好希望大家真係會選擇領養咯。真係，呢個就係一個良性嘅循環，所以 thank you 你啊係，Sarika，同埋咧真係係，真係好開心啊！每次真係正有如頭先我所講啦，永遠見到啲中意我嘅 friend 咧，都係有講不完嘅話題，即係如果唔係今日係啊，時間嘅真係啊。關係咧，其實我哋可以講成日嘅，其實。我有排講啊，我講幾日都得啊，淨係講動物好開心啊，每一次講新動物都。係啊，喂，咁今日時係，間差唔多，暫時我哋今日傾到呢度先，下次再揾你傾過。好，好，thank 好啊 you 你，thank 啊 you，多 Sarika，謝你啊我哋下次再見，Melody，thank 啦，you，拜好，thank 拜。you，拜拜。